啦，而家6點鐘，我嘅專屬化妝師嚟到，大家佢係我嘅御用化妝師，佢每次都係啦，好感恩。出門靠我真係靠表妹，我3月8點鐘到而家8點37分。到咗 UQ 之後咧，就先去呢個 UQ Building 揾翻件圖啦，咁就有專人幫我哋整理嘅。然後我就快速匯合咗我嘅朋友一齊出發去畢業禮堂。雖然典禮10點先開始，但係我哋想8點就到，係因為想趁人多啲前影翻啲相先。一嚟可以避開人群，二嚟呢，你個妝仲未俾頂帽整亂。呢啲處典禮過後會好多人同你爭住影相，做一啲去呢真係會好好多㗎。我哋要互相 check 咯。哇！你睇成個跌咗落嚟，入場啦！我哋真係一齊坐。And through it all, you have grown, not just in knowledge and skills, but in character and wisdom. And today you'll graduate from one of Australia's leading universities and an institution that's consistently ranked among the top 50 universities globally. These rankings reflect our commitment to it. 臨上台前，我哋緊張到傻咗，擔心出高踭鞋會仆親，然後不斷練習點樣鞠躬，邊隻手拎住頂帽，然後邊面望住鏡頭。睇到呢度，唔知大家發唔發現有啲咩問題呢？ Selena Lee. Sumin Lim. 冇錯，喺台下練咗咁多次之後呢，上台都係賴咗屎嘅。當下只係想保持鎮定，諗住快速用隻手整理下。點知喺冇足夠時間俾提示我嘅情況之下，就俾人影咗第2張相啦。咁當然都係我問題，因為太緊張呢，就唔記得咗之後影多張相，所以你見我隻手仲即刻整理翻啲流蘇。咁一開始都有少少唔開心嘅，始終係一件人生大事。不過其實冇人留意同埋提起嘅話呢，都唔會發現，而且其他相都好好睇啦。咁朋友話符合翻我性格，都係一個多年後可以睇翻嘅笑料。離開禮堂係我最中意嘅部分，因為冇諗過會係全部來賓一齊拍手，同埋播住啲 hip hop music 咁樣歡送我哋走，成件事真係好有 feel 啦，氣氛好激愛。典禮過後呢，就係瘋狂嘅影相時間，因為實在太混亂同埋太熱啦，所以完全冇錄到任何嘢。總結呢，就係真係好冇遺憾咁樣影咗好多好多相。影完相之後呢，我就去咗 Great Court 去攞呢個免費 food package。其實當日呢，仲有好多唔同嘅 booth 啦，例如攝影棚咁樣。咁建議大家留翻嗰啲時間，就唔好似我咁趕啦。雖然着咗高踭鞋半日返到屋企就已經好攰，但因為爹哋好中意影相，所以咧喺花園再影多咗一兩相。哎呀，
唔知道畢咗業或者未畢業嘅你，對於大學生活又有啲咩期望呢？3年前嘅我喺香港搬嚟澳洲，對於呢一邊嘅校園生活其實真係一無所知。一開始以為自己嚟到會識返啲香港朋友啦，點知一開始我個科連一個香港人都冇。慢慢每一日跳出舒適圈，唔知幾時開始就揾到而家呢一班嘅好朋友啦。大學呢3年半，我好似冇做過啲咩驚天動人嘅事，但係畢業嗰一刻，我真係好滿足同埋好開心。呢3年半，我揾到自己中意嘅生活節奏，喺一個新嘅地方做咗好多新嘗試。雖然冇成日更新，但係總叫做開始咗由我中學就好想開嘅 YouTube channel。透過呢一個平台，我記錄咗一啲生活點滴，係我平凡但係充實嘅大學生活入邊嘅一啲碎片。拍片主要嘅目的就係想自己回憶翻生活嘅美好，繼續感恩生活。當初搬嚟澳洲同埋入大學就係想脫離繁忙嘅城市，可以享受生活同埋做自己喜歡嘅事情。喺澳洲呢短3年真係遇到好多唔同嘅貴人，令我完全冇感受到人在異鄉嘅感覺。最後我真係要好好多謝一直都好支持我嘅屋企人。呢一個 degree 絕對唔係我一個人嘅努力。好多謝爹哋媽咪對於我學習上嘅任何需要都係200% 嘅支持。平時會 pack lunch 俾我，又會車出車入，甚至乎會 drop 到我去我上堂嘅 building。我知道呢一啲嘅待遇並唔係理所當然，所以我會努力生活，好好回饋你哋㗎啦。